好啦，咁咧又嚟到啊，同雅各嘅旅程啊。咁啊，上次咧就好快咁啊，讀咗14節經文咧，就係講緊咧佢就點樣走過一段好嘅路啊，到最後就去到佢舅父嘅地方。咁然後就遇見一班牧人，同埋遇見佢個舅父嘅女喎啊。然後因為佢個女咧就話翻俾佢舅父聽，就舅父就接咗佢翻屋企。嗱，呢一段經歷咧，其實我有類似嘅經歷嘅嚇。咁當然唔係完全一樣啊，但係咧都係離鄉別井嘅一個經歷，又係有啲好巧合嘅事，一件接一件，然後到最後就去到一個好似你話大結局啊，有個好嘅結局咁樣啦嚇。咁同埋你要發現，如果嗰度唔係咁好彩嘅話咧，其實成件事就彎噶嘞喎，即係壞咗噶啦件事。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啊，即係當一個人啊敘述翻佢嘅生平嗰陣時啊，就好似而家今次啊，咁啊雅各啊將佢嘅生平就敘述咗喺聖經上邊，而佢裏邊係上帝佢冇提過嘅噃啊，咁就所以咧。喺呢段即係佢點解咁樣寫咧？寫落嚟，如果你一般人咁睇，你冇留意嘅話，平平無奇啫，係嘛？咁但係你睇清楚啲，原來我數下，裏邊基本上每一節聖經都係上帝時刻嚟嘅，係啦。咁啊，所以咧用呢度嚟鼓勵下大家弟兄姊妹啊，即係咧雖然你每日過嗰啲日子好似遇上日日都差唔多咁樣，但係你留心下咧。其實你就見到啊上帝嘅足跡噶嘞噃啊。嗱，咁咧就雅各呢個經歷咧，其實如果大家心水清嘅話咧，你就會發現其實佢同另外一段又係類似幫人揾老婆嘅經歷咧，有啲相似嘅啊。咁啊係邊個故事咧？其實就係亞伯拉罕嘅僕人啊，係啦，就係去哈蘭啊。就揾到利百加就做以撒嘅老婆啊嘛，係啦，裏邊咧嘅劇情裏邊就係亦都有拉班呢個人嘅噃嚇，咁所以咧，如果你相比下咧，你就會發現雅各呢個揾老婆嘅過程咧係有啲相似嘅。咁咧就我喺嗰個僕人嗰度我。點幾個重點啊，等大家知道當時喺邊啲地方啊見到上帝嘅作為啊，咁就係咩咧啊？提一提大家啦嚇，記得嘛？當時個僕人咧就帶住10隻駱駝啊，同埋一啲僕人啊，就由亞伯拉罕嘅地方就去到拿鶴嘅城門口，啱啱係差唔多傍晚嘅時候，啲女子出嚟打水啊嘛，咁喺當時佢就心裏邊就禱告，就係話耶和華啊，即係我主人亞伯拉罕嘅上帝啊，咁就許即係就同佢講就話，求你話俾我聽，邊一個先至係我應該帶翻去做以撒嘅老婆咧？咁樣，咁佢就提議就係話，不如即係我問佢攞水，佢肯俾我飲，而又俾我啲駱駝飲，就係呢個女子啦。佢講都未講完啊，擘大眼就見到利百加就拎住個水桶走出嚟啦。咁佢就等啦咁個女利百加真係走去打水喎咁然後佢真係走去問佢攞水飲，佢真係肯俾喎一個陌生人咁，你問佢攞水飲佢竟然肯俾咁然後佢就唔出聲，就睇下利百加會做乜點不知佢就餵埋啲駱駝，咁佢就真係即刻即係唔使問阿貴啦，一定係你啦咁樣。嗱，咁我上次解過咧，就係唔係因為呢個僕人嘅主意，你要記住係因為上帝感動咗呢個僕人，同感動埋利百加同一個諗法，所以咧。其實個主意就唔係個僕人出嘅，而係上帝出嘅。只不過佢哋兩個都聽到，咁所以咧就因為呢個原因，
個僕人就知道，哦，原來頭先我聽到嘅嘢你都聽到，仲唔係你嚇？咁所以咧，千祈唔好誤會咧，就係我哋嘅禱告有咁大威力啊！因只不過我哋嘅耳仔靈敏啊，係嘛？好啦，咁咧當時佢已經係又係嗰度感謝上帝，佢就低頭就向住耶和華下拜嘅啊！頭先佢用心嚟講啫嘛，然後佢就低頭啦啊！咁啊，梗係感謝神啦，係嘛啊？然之後到最後又跟咗啊，即係又係拉班啊！聽完呢個消息就出嚟接咗呢個僕人翻屋企，係啦，咁就到最後啊，咁就佢哋屋企就願意啊，將利百加就交俾呢個僕人就帶翻去嘅。當時個僕人就唔係低頭啦，佢直頭趴低就感謝上帝。嗱，咁啊，即係如果你有呢咁嘅經歷啊，即係你發現有啲咁嘅經歷，你真係要趴低，即係夠晒敬虔啊！真係服字啊嚇，佩服啊，萬分啊，趴喺地下啊，繼續感謝神啦。嗱，咁啊提一提，嗱呢個咧就係當時個僕人嘅經歷啊。嗱，咁你睇翻啦啊，而家我就再同大家再睇一次啊。邊啲地方雅各啊有上帝嘅時刻啦啊！嗱，咁啊第一件事咧就話到佢去做東方嘅人嘅地方啊，即係話咧佢離鄉別井啦，係嘛？嗱，咁啊第二節嗰度就話看見啊，係嘛？即係一口井同埋有3群羊嚇咁樣。嗱，咁啊幾時都係啦。如果你聖經裏邊見到看見啊，或者係看啊嚇，即係呢啲咁嘅字眼咧，就大家要留心。即係話咧，佢突然間好似個燈膽着咗咁樣啊！即係提一提大家嚇。其實佢係突然間見到，誒有口井喺度。即係如果假設咧，佢懵下咧，佢分分鐘睇唔到口井，佢就繼續行咧，佢就離開咗呢個拉班嘅地方噶咯喎啊！咁就唔知佢幾時先知道翻轉頭啦。嗱，你可以話即係老馬識途咁嘅意思啊！即係話，咦，好彩我見到啫，我見唔到，咁我咪即係白走一趟啊！咁所以咧，當你話看見嗰下，其實你留心一下，係咪你平時都會即係咁清楚，突然間會見到，即係好似咧好特別嘅喎嚇，行下嗰個井佢特別好似發光咁樣，嗱，即係唔係發光啊？即係只不過喺你眼中咧，佢唔知點解突然間好似有個井跳出嚟咁樣。嗱，呢啲咁樣咧，你就要留心少少。好可能係上帝提醒你，喂，嗰度你望一望啊咁樣。咁啊，仲講埋咧，上面有嚿大石頭添。嗱，即係聖經每嘅字咧都係有意思嘅。啊，呢嚿石頭下邊你就會明白噶啦。好咯，咁去到第4節，咁佢就見到嗰班人咧就走埋去問：啊，你係咪哈蘭嚟㗎？咁樣，佢哋話係喎，咁樣嚇。咁所以咧。即係有冇咁啱得咁巧咧？你去到你會遇到，就係你要揾嗰個族嘅人喎。哇！咁啊打蛇隨棍上啦，係啦。咁就問你識唔識拉班啊？咁樣啊，即係我上次有講過啦。你試下去油站試下問下啊，識唔識得邊個咁樣啊？即係邊度嘅人即係咁巧㗎？哦，我哋識喎。佢話嗱，你即係你突然間見到個井已經唔尋常啦。你就咁巧就撞班人，又係你要遇嗰班人，再問埋佢哋識得你個朋友，即係你個舅父嘅，哇！真係你真係冇得即係唔認啦嘛！哇！真係好似如有神助咁樣係嘛嚇咁，但係雅各冇禱告，冇感謝神喎，佢唔知神幫緊佢嘅喎嚇。不過咧，佢就寫低咗啊咁樣嚇，因為點解咧？點解佢唔感謝神咧？因為佢當時都唔係好認識呢個上帝啊！遲啲咧又會聽到我講嘅見證咧，同佢一模一樣。上帝幫助我都唔知嚇，我都好感謝神啊！但係神一樣咁樣繼續帶嘅喎。咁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怪異啊！雖然你而家未認識神你亦都唔係話主啊咁樣啊，即係唔係咁樣嘅嚇。但係你又要知道有個主宰帶緊你嘅，唔緊要。你嗰個狀態咧就似足雅各當時嘅情況嚇，佢係享受緊上帝嘅帶領嘅，只不過佢唔知啫咁，但唔重要嘅，上帝唔怪你嘅咁你只要繼續到你真係認識嗰陣時咁你就可以直接稱呼佢為你嘅主咯，係咪？嗱，當時佢未係嘅雅各未係嘅。好嗱，
咁啱得咁巧啊，即係就好似個僕人咁，去到傍晚，去到咧就日頭高照喎嚇，咁就即係當時太過日頭高照係啦，咁啲羊佢就話叫喂，你啲要放啲羊啊，即係叫飲羊，叫佢快啲放一放先，唔係會曬親啲羊啊，係啦。點咧啊？即係原來當時佢喺去到嗰時候日頭咧，又係咁啱得咁巧，因為咧就係因為呢個原因，佢先至可以發揮佢個才能啊！如果當時係夜晚咧，佢係唔需要做嗰個動作嘅嚇，即係將個石頭搬開嗰個動作係啦。咁所以咧，即係時間上佢係啱好係就係日頭去到，佢先至有嗰個狀況嚇，佢先至要搬嚿石頭走係啦。嗱，點解要搬石頭咧？就因為佢同佢講緊嘢嗰陣時，佢講緊嘢話未講完喎，係啦，拉結就到啦。似唔似個僕人咧？就係佢心裏邊禱告，佢都未講完，利百加就走出嚟啦。其實成個劇本啊，重複一次啊，只不過咧一個咧就即係好熟靈，好明白上帝嘅嘅做事方式啊。而呢個咁樣嘅初生之族咧就乜都唔識，係啦啊，咁又冇咁巧啊！即係你同人講緊偈、傾緊偈嗰時咁巧啊！即係舅父個女就出現，係啦咁樣。好啦，嗱就係因為個石頭嘅原因，亦都係因為啊，即係個日頭嘅原因，佢先至會出手啊，就搬開嘅石頭，就等佢嘅能力同埋佢明白點樣去牧羊呢件咁嘅事啊，就呈現喺人嘅眼前，係啦。嗱，佢唔係特登嘅喎，佢只係啱啱嗰個狀況，佢係覺得需要咁做，而佢做咗就俾咗邊個睇咧？咁當然啲牧人係見到啦，而係拉結見到啊，係啦，佢跑翻去話俾佢爹哋聽啊嘛，佢應該連呢件事都會話埋俾佢爹哋聽。嗱，點解即係呢個藤撚瓜撚藤？如果呢件事唔發生，就唔會有下邊嗰啲事噶咯喎。係乜嘢咧？就係好啦，咁就佢就將佢自己嘅身世啊，就喊咁口啊，就話俾拉結聽啦嚇 ，Rachel 嚇，咁就嗱，咁你一個陌生人，你同我講一番説話，即係認親認戚咁樣嚇，咁即係佢係七情上面啦，咁拉結就信嘅。如果佢唔信嘅話，咦呢個無賴嚟嘅，仲黐埋我面度啊咁樣唔係喎，佢信喎，佢翻去話咁樣好啦，咁啊到佢拉結將個消息講咗俾拉班咧，拉班就跑出去啦，係啦，就見一見呢個外甥啦噃嗱，咁呢個咧就係一模一樣。利百加又係咁樣走翻去話俾佢屋企人聽，係啦，邊個走出嚟迎接嗰個僕人咧？就係拉班啦。嗱，拉班咧，其實當時我解過咧，就係佢一聽佢個妹就知道呢個係神嘅作為，所以佢諗都唔使諗，佢就衝咗出去。咁而家今次拉班聽完佢個侄女又講又嚟過，唔通又係上帝出手？佢又跑出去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拉班嘅上帝時刻啦，咁佢走去接咗佢就即係接咗佢翻屋企啦嚇。嗱，呢個人咧就唔係即係好似佢咧即係完全唔理性嘅，係雖然係上帝即係佢懷疑啦，你話即係呢個係上帝嘅手段啦。咁我接咗翻嚟，但係佢未信㗎喎上次解過啦因為點解咧？佢聽完佢講嗰啲情由之後，佢先至講你真係我嘅骨肉換言之，即係咩咧？之前其實佢懷疑緊嘅咁再聽下，咦係喎，咁所以咧，通常我哋啲比較屬靈啲嘅人咧，會點嘅咧？就唔會係聽一邊嘅啫即係如果你譬如話你有感動上帝同你即係有啲對你有咩啟示都好，或者提醒你，好似譬如話你見到個井咁樣你做乜咁快就話下判語就呢個一定係上帝咁樣通常咧，我哋醒目少少，有啲似拉班咧，就係咩咧？就睇下個現實嗰度係咪同佢嘅感動係相配合。如果呢兩件事都係同一時間出現即係咁配合嘅話咧，都差唔多係9成9都大部分都係即係上帝出手噶啦咁
即係所以咧醒目少少，就唔好樣樣嘢咧就係好有好事發生就感謝主嚇，唔好事咧就唔係感謝主啊。其實兩樣嘢你都要感謝主嘅啊。OK， 好咁啊，即係包括埋我上次撞車都一樣。好啦，當拉班講信佢就係佢嘅外甥嗰陣時，嗱呢樣嘢咧就得到拉班嘅信任啦。呢個緊要啊！即係如果當時佢甩咳咳講唔出屋企發生咩事即係好多啲細路都唔理屋企噶嘛。突然間問起屋企嘅事，佢哋講唔出嗰時候，你就大鑊啦咁但係咧，雅各咧其實將屋企裏邊嘅事咧記得一清二楚，包括上帝點樣幫佢爹哋即係以撒點樣經歷嗰啲咁樣嘅俾人趕嘅日子嗰陣時候，佢全部擺在心裏嗱呢個咧雖然呢個細路咧就調皮啲，但係咧佢有心係啦。雖然佢就唔好明白上帝主咁，但係咧呢個細路真係唔係一般嘅細路嚟噶噃咁之後咧，佢就話同佢同住了1個月係啦。咁你諗下啦，即係。拉班都知道呢個細路咧，其實係識牧羊嘅，仲係咁大力，哇！好幫手係啦。咁所以咧間接上咧就係睇你呢1個月，我相信佢都唔係躺平嘅佢都應該會走去幫阿拉結咧就放下羊幫佢打點一切就所以咧你話當係好似見工咁樣啦，係啦。遲啲你就會明白，下一次咧應該再下2次啦你就會聽到究竟呢度發生嘅事點樣幫到雅各之後佢嘅工作啦，可以咁講。其實間接上咧拉班請咗佢做工嘅好嗱，咁呢度咧其實差唔多咧，呢度14節聖經基本上節節聖經都係上帝嘅時刻咁所以咧就雖然一個平平無奇嘅一個生平係嘛睇落去即係佢有啲巧合，但係即係咁巧嘅啫，係咪嗱呢啲咧通常都係平常人咁睇喺我哋身上發生嘅事。但係如果你係屬靈人去睇咧咁樣，你就會發現就係原來呢啲都係上帝嘅安排，上帝嘅時刻而且亦都唔係叫做一面之詞，而係每一件事都係接住落去引申到到最後雅各能夠揾到個棲息嘅地方嘅。其實佢是但一笪地方咧，唔係咁巧。譬如話佢睇唔到個井，行咗去就冇下文噶啦噃。嗱呢啲咁嘅事咧喺我度身上都發生過噶，係啦，而且仲好有啲似雅各咁樣個款嘅當時我都唔知係上帝幫緊我我亦都唔係基督徒當時但係上帝已經帶緊我咁巧咁啱得咁巧，到最後個結果係即係出人意料嘅只要是但一樣嘢唔出現咧，我就唔會喺美國可以咁講。好啦，咁下一次就同大家分享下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咧喺我身上然後又點樣從一個平平無奇嘅生活裏邊見到上帝嘅手咁希望未信主嘅朋友即係用多啲心思去睇一睇，有好多嘅事係咪真係巧合嚟嘅咧？係只不過你冇用心去睇而冇發現，原來嗰啲係上帝嘅時刻嚟嘅噃嗱。上帝亦都唔係吝嗇嘅但係咁奇怪嘅我都唔認佢，咁佢都幫我呢個就係上帝嘅恩典咯。好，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